好多愁眉苦面咁嘅啫。我驚我筆試唔合格啊！如果畢唔到業啊，阿媽就鬧死我啊！唔會咁高佢都跳到嘅。書唔會臨時先執筍啩 BB 真係覺得好大壓力啊！條頭都痛埋啊！喂，哎呀呀呀！大家繼續加油啊！啊！係喎，大家拉得咁緊，好容易有反效果嘅喎。咁你有咩高見嘅咩？呢邊係啊，呢邊嘅。佢等翻落嘅。哎呀，跌死你啊！呢度，等我就諗，先，呢邊，呢度。既然大家讀書讀得咁辛苦，咁我哋一啲聽啲歌做啲運動會叻下啦。好似唔諗好喎。係咯？咩係羅啊？梗係唔係啦！我細個開始咧，逢親遇到啲咩困難嘅時候咧，都會聽呢啲歌㗎。聽佢一身好武功就知道 work 啦。啊！反轉咁滯。死你嘅衰仔！哎呀！喂，大家做運動先上溫書啦，睇上佢嘅嘢發姣樓嚟啦！考試㗎啦，仲嘥啲咁嘅時間，由得佢哋啦。覺得成日輸啊，輕鬆啊唔過分嘅。最緊要係讀好書，考好個試， BB 出嚟做個好警察咁得咯。但係佢哋咁樣做唔合規矩㗎嘛，時代唔同咗㗎啦。你估仲係以前咁，啲學生唔聽話㗎嘛？警校啲課程都唔同咗啦。我哋做警察嘅與時並進㗎嘛，咁啊係。總之佢哋第日出嚟做個警察咪得咯，放鬆啲啦。